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我頻道。中意我影片嘅朋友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啊。咁啊，Simon 咧都有好幾日嘅時間咧冇出影片啦。就因為我自己病咗幾日啦。就係個喉嚨咧好敏感啦。好似有啲發炎咁嘅跡象咁樣。早幾日講嘢真係唔係好現實㗎啦，所以根本上錄唔到片嘅。係啦，亦都提醒大家要注意身體。感覺上好似依家嗰啲病毒細菌咧係真係厲害咗，我自己嗰個恢復嗰個速度咧真係明顯不及以前咁樣，係啦。好啦，所以咧今條影片啦，即係可能講嘢嗰個聲音咧會爭少少啊，大家唯有包容一下啦。好啦，今日咧同大家睇一則叫做社會熱話嚇。有報道都報咗出嚟啦，咁然之後咧，仲喺一啲嘅討論區都上咗熱門第一位啊嚇。講地獄級嘅麵包店招聘瘋傳啊，14K 嘅月薪即係14,000蚊嘅月薪啊，列出3大醜陋真相。網民就話返到精神病都唔值啊，咁話㗎。近日社交平台咧就流傳一則麵包店嘅招聘廣告啊，成為本港嘅熱話。有第二個媒體嘅報道咧都有講明係邊間鋪頭啊，我就唔多講啦。廣告咧就開出14,000蚊嘅月薪，千字文列明地獄級嘅招聘詳情啊，包括有極度高壓同埋嚴厲嘅管治，同埋間鋪頭係有恐怖嘅流失率。更加話呢一度唔係庇護工場啊，唔歡迎嗰啲追求 work-life balance 嘅人㗎。呢個招聘廣告咧震驚廣大網民啦。嗰個招聘嘅貼文咧就講緊啦，佢哋招聘緊身兼多職嘅麵包初級或者中級嘅烘焙員兼咖啡師以及店鋪員㗎。即係話咧。以Simon嘅理解，一睇到嚟呢度咧，我就明白到即係呢個職位咧就係乜都做晒咁滯，係咪？即係整麵包又係你沖埋咖啡，咁然之後店鋪員嘅嗰啲鋪頭嘅雜務甚至乎可能係咪清潔咧即係都係你做晒，都係你做噶啦，係咪？但係咧月薪咧就唔係話好高14,000蚊起咁樣。每個星期咧需要返工5至到6日，咁樣寫應該係5.5日係嘛？係啦。佢就講到啦，呢度唔係庇護工場我哋喺度尋找10個人入面留低嚟嘅嗰一個。如果你揾工作追求係工作生活平衡，即係 work-life balance， 又或者係追求高薪厚祿。又或者係好似打卡文青咖啡店嗰種優雅地聞着麵包香收工，請你即刻關咗呢個頁面，我哋呢度唔適合你啊！佢仲講到喺香港呢一個高租金、高人工嘅畸形市場入面，大型連鎖大牌子靠住資本同埋機器流水線生存，佢哋容許牛油碎裂而不知不覺。因為員工只係盲目嘅齒輪，而佢哋間鋪頭係一座孤島就講到話，我哋冇大資金背景，我哋之所以能夠逆風生存，全憑對是非黑白近乎偏執嘅精準科學品質。仲講到我哋從來唔畫大餅，有人入局。喺入場之前咧，請你先睇清楚呢度最真實嘅地獄樣貌呢一度最醜陋嘅真相咧，佢哋就列出咗3大重點㗎。當中咧就包括重體力勞動同埋大打雜講到咧搬25kg 嘅麵粉啦、洗廁所啦、刮水、清理地面係每日嘅日常嚟㗎。喺我哋眼中咧，連廁所同埋貨倉都執唔乾淨嘅人，係冇可能對細菌發酵產生敬畏之心㗎。同埋咧，極度高壓同埋嚴厲嘅管治現場節奏係極快㗎。我哋追求絕對嘅精準。呢個漏噴脫膜油咧
讓到方包喺架上面吹風流失風味，喺我哋眼中係不可原諒嘅疏忽嚟㗎。管理層同埋經理喺極限狀態之下係十分之嚴厲㗎，亦都會講粗口㗎。心理承受能力低、玻璃心嘅人呢，你係撐唔過一個禮拜㗎。第三啊，就係恐怖嘅流失率啊。咁呢度新入職嘅員工10個人入面，只有少過1個人能夠留得低㗎。咁啊，返過下工嘅朋友仔應該知道話高流失率嘅地方咧，就即係個工作壓力係點樣，個工作環境係點樣啦，大概都已經明白㗎啦。咁啊之後咧，佢仲講到話呢度能夠俾你嘅無價真理，就係如果你唔驚俾人鬧，最驚學唔到嘢。如果你唔想一世只係做一個操作機器嘅合約工，呢度有全港最純粹嘅技術殿堂啊！留得低落嚟嘅人呢，我哋會毫無保留咁樣將一生嘅物理、化學、生物學、烘焙絕學傾囊相授咁話。咁之後咧有一段咧，佢大概嘅意思啦，我就 Simon 就唔講咁多嗰啲咩學名嘅嘢啦。佢大概就話咧拒絕去做嗰啲網紅嘅嗰啲過度氧化，應該係嗰啲網紅整麵包嗰啲方式嚇，要做一啲佢哋認為係嗰啲比較正宗嘅嗰種整麵包嘅方式嚇。咁同埋咧會教你點樣沖咖啡啊嗰啲嘢嚇，咁上下嘅意思。即係太學術啦，我就唔多講啦嗰啲咁嘅意思嚇。不隨主流網紅呢種就遵循佢哋自己嘅追求嚇。咁最後佢哋就講到我哋喺度揾緊啲乜嘢嘅人呢？係嗰啲不盲從、懂思考、帶住大腦同埋邏輯返工，明白每一日都要進步，做人唔能夠往後退嘅硬骨氣，仲有係認同公司核心價值高於個人崗位，做人做事不搞商標，過得自己過得人嘅呢啲人㗎。然之後咧，有報道亦都講啦，儘管咧呢一段嘅招聘文咧充滿地獄色彩啊，但係廣告同時亦都列出具體嘅晉升目標㗎。若果員工能夠捱過9至到12個月嘅培訓，並且通過考核嘅話咧，月薪係將會調整至18000蚊㗎。咁呢一則嘅招聘廣告咧，就喺社交平台瘋傳啊！網民反應相當之熱烈㗎，咁有網民就直斥話包裝過度苛刻、高度剝削㗎，亦都有話咧返呢份工返到精神病就唔值啦，日日俾個老闆恐嚇咁話㗎。咁亦都有網民話自己曾經喺嗰間鋪頭度做嘢但係入職之後咧卻係成日要去洗碗㗎。咁講到我之前喺度返工頭嗰1-2個星期咧，好多時候都叫我去洗碗。之後老闆會笑啲新人以為入到嚟可以學整麵包，結果係要洗碗㗎。仲有網民話睇完個招聘廣告，做客嘅直情唔想幫襯啊！除咗報道之外咧，Simon自己都上網睇下啦，嗰啲網民嘅留言啦。除咗頭先嗰啲唔同嘅觀點之外咧，仲有啲另外咁講就陰謀論啦，你當佢就係咪想請外勞咁上下嘅意思，或者咧為準備請外勞而鋪路咁樣。有留言就講啦，喺澳門有啲公司做法咧就擺明係壓低個人工待遇嘅。差到本地人係唔會接受得到㗎，然後過一排就可以向政府話請唔到本地人，要請外勞啦。依家咧用緊同一招㗎。呢一啲咧係定唔係咧，就大家自己去衡量係啦。大概就睇到嚟呢一度整體上咧唔同嘅報道啦，同埋我自己碌下嗰啲嘅網民嘅留言大概咧。算係比較多嘅網民咧，係覺得嗰個崗位，即係嗰個職位咧，係比較難啃嘅。
咁當然啦，即係可能整麵包啊，要搬重嘢啊，呢梗噶啦。工作環境係難啃噶啦，係嘛？管理層啊、經理啊要講粗口嘅，係咪？咁然之後咧就要求你係要唔驚俾人鬧嘅，係嘛？我哋唔講粗口，係啦，就要求你唔驚俾人鬧嘅。然之後咧人工咧就大家就覺得就似乎係比較低啦，所以就覺得惡啃啦。咁但係老闆嘅講法咧，喂，你嚟呢一度咧係學嘢嘅，佢哋係純粹嘅技術殿堂，係嚟學技術嘅。但係又衰在啦，亦都有網民講起嘅，就係咁學完之後咧，係咪去開間鋪同你冚過？係咪先？咁你計到條數啊嘛？咁佢真係學完你嗰啲咩畢生絕學之後，咁佢開間鋪同你冚過？咁你係咪真係會傾囊相授你嘅畢生絕學就唔知啦。定抑或者入到嚟就笑佢嚟洗碗㗎係嘛？到底邊個真定假唔知道係咪？即係呢度有個疑問。另一方面咧，叫做我自己嗲兩句啦，就係佢當中咧有講到，佢哋就唔會做嗰種網紅整麵包方法，大概咁嘅意思啦我哋用嗰種佢認為佢係比較正宗嗰種整法嗰啲學術名稱我都唔執着但係呢一度咧，我好坦白咁樣講一句説話絕大部分人讀書為咩咧？為咗揾一份好嘅工作，而嗰份好嘅工作咧，通常都有個特色，就係有一份比較好嘅收入。簡單啲講，為錢，啱唔啱啊？你翻工梗係為咗錢啦，你讀書就係為咗翻一份更好嘅工，所以其實都係為咗錢。咁呢度就有一個現實啦。其實嗰啲網紅整麵包方式能夠稱得上網紅整麵包方式，即係話佢喺市場上係比較成功嘅。咁即係話佢係有一個市場喺度嘅喎。咁佢咪就係賺到啲錢嘅咯。咁有過錯嘅咩？係咪先？我幾大膽咁樣講一句，好多人出去食嘢就係貪新鮮，試下啲新嘢。係嘛？啱食咪食，唔啱食咪下次拜拜咯。係嘛？就算正宗嘅整法，我真係唔中意呢種口味，我咪下次食第二種咯。係嘛？所以我個人都會覺得，就算係咩網紅整法都好啦，我個人唔排斥嘅。咁試下啲新花神，我覺得係冇乜問題。唔一定要對立嘅，係啦。傳統唔一定代表一定就係好嘅。好啦，今集嘅影片就嚟到呢一度，多謝大家收睇到最後。鍾意我影片嘅朋友記得留言、讚好同埋訂閱。我哋下集再見，拜拜。